介紹呢副啦，黑色呢副有粒鑽石啊，你話靚唔靚？又係一樣，我哋要攞風筒玩，開始咯喎！黑鳳凰有粒鑽石不特止，後邊都仲有嘢睇，佢有張見唔見到？佢係會喐嘅，燒緊隻鳳凰，犀利咧！嚟咯喎！咁我哋都未試嘅，其實而家試埋不如。冇反應 ，OK， 冇事發生，個盒係冇嘅。好啦，我打開個盒啦，要入邊熔岩咁嘅樣，亦都有兩個章啦。好啦，入邊冇嘢啦。好啦，頭先我哋咪有個火嗰個嘅，佢有呢張嘢俾你玩嘅，擺個面就得噶啦。咁佢就會燒噶啦，會 OK。好，擺度背脊黑暗 feel 啊，紅色。再加黑暗 feel， 好啦，其實同嗰副一樣嘅，都係介紹啲神嘅故事嘅 ，OK， 嗱，完全黑色嘅 ，OK， 鳳凰啦，黑色嘅，呢啲都未有嘢嘅，呢啲開始有嘢啦，呢啲你見到又一樣嘢嘅，佢係見到呢堆嘢有嗰啲震啊嗰啲咁樣嘅，其實而家我手開始有啲熱啊，已經現咗噶啦，已經係。凍咧，佢就會消失翻噶啦。其實而家你睇下，我而家吹下佢，見唔見啊？好誇張，即刻現晒出嚟嘅會。呢個都係一樣，見唔見到啊？佢張都可以咁樣玩嘅佢。不如咁啦，玩大啲啦，我哋攤開佢啦，攤佢一次過吹啦，咁樣吹。唔好睇啊！2、3、4、5，因為煙就冇噶嘛，即係 A 就冇嘅。好，去到10，咁樣啦，9張我哋睇啊。怪唔得吹走晒，好，咁冇辦法啦，咁我哋逐張嚟啦，要2、3、4、5，見唔見啊？跟住係6 ，OK， 好，吹走咗一張，一陣間先執啦，唔理佢啦，因為我哋睇住呢度先，就會咁樣嘅 ，OK， 好，有啲狼狽添，突然之間，其實就係咁樣玩嘅呢副牌，好啦。咁但係佢呢啲咧入邊佢又有唔同球嗰副喎，佢有啲寫嗰啲字又會唔同嘅喎，即係好似呢啲咁樣 air 啦，呢個風元素，呢個 creation， 呢個係 source 咩嚟㗎？呢個睇唔到，呢個係 dead 水元素，其實好易知嘅就係風元素咧係上邊一畫，跟住即係一個三個向上，跟住一畫嘅。呢個係水元素就係3個向下，咁火元素就3個向上，即係倒轉就係火元素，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個係橄欖油啊，呢個係lead OK， 呢個係 Mars 火星啊。好，唔好搞亂檔啦，開始正常翻少少啊。如果唔係，我哋繼續講唔到落去。呢啲係冇嘅，呢啲。試過㗎啦，呢啲冇反應嘅，呢啲會，即係佢 Jack Queen King 係冇反應嘅，一樣嘅，同另外一副一樣嘅，呢個一樣嘅，而呢啲係會有嘅，咁啊，我試下而家用我嘅手去捽啦，有冇反應咧？其實係得㗎，見唔見得？不過耐啲㗎咋，一樣會出㗎，見唔見得？即係你捽住佢咧係會出㗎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太陽啊，呢個即係呢啲啊，喺度玩。你捽快少少咧，個手指熱咧，摩擦咧，見唔見啊？即係只不過我風筒我會快啲啊，即係我想睇大家睇到個效果啊。
兩副都唔同 design 嘅，兩副都係唔同嘅嘢嚟㗎呢個。嗱，風筒熱啊嘛，佢咪快啲咯。Live OK， 呢個 moon 就有個月光啦，捽下佢，捽下佢，見唔得？又好似啲賭片咁樣，我捽下佢就會變第二隻花㗎啦會。呢個係 Earth 地，呢個係地，其實你吹落去呢個係睇唔到呢個，有啲反光睇唔到啲字，老花應該知。Venus 啊，呢個係咪 Venus？ 係啊 ，Venus 呢個係金星啊，呢個係嗱金星。嗱，我吹咗兩隻，見唔見得？你會見到嗰啲會吹過嚟，呢個 Mercury 啦，呢個係望呢個 logo 就覺真係睇唔到啲字，啲字太細啦，對我嚟講已經係呢個我都睇唔到咩啦，呢個唔真係唔知咩呢個係啦。OK， 跟住啊，狼人啦，又係一樣啦。好，呢個係 UN， 呢個好似係 Uranus， 呢個係天王星啊，冇記錯係。呢個係咩？我星嗰個 logo 啊，係咪啊？唔係喎，又冇咗個圈嘅喎，睇唔到呢個。呢個係 Saturn， 即係其實係嗰個咩啊？土星啊，係咪啊？啊，呢個係咁樣嘅，呢個係有月亮嘅。我呢個莉莉絲嚟嘅呢個，呢個莉莉絲嚟嘅呢個。跟住見唔見啊？每一個都唔同啊！呢啲啊，呢個水元素，呢個水元素就唔係個 element 嗰個嚟嘅，唔係嗰個嚟，嗰直頭真係個水元素嚟嘅，即係類似啲咒語咁嘅嘢嚟嘅呢個。呢個呢個 Neptune， 呢個 Neptune 嚟嘅呢個，呢個係 Earth。我睇到咧，呢個又終於望到佢係咪 Earth 啊？係 Earth 嚟嘅呢個。呢個係咩？哦 Jupiter 呢個係啦。呢個係咁樣嘅呢個 ，OK。好啦，跟住呢啲咁樣，好睇完。紅色、黑色、火鳳凰，即係呢個黑色加呢個紅色，就係呢個嘅火鳳凰啦，就係咁樣，係啦，金色邊，係咪好正啊？你副牌，總之你好玩咧，你就自己捽啦。咁啊，如果唔係你就攞個咖啡又好，咩都好，熱熱地 OK 嘅。咁啊，但係唔好太熱啦，你太熱佢始終都係一啲嘅塑膠，你太熱嘅話咧，可能真係溶咗隻牌都唔出奇。咁啊，好玩呢副牌，值得推介。咁啊，今集講住咁多，兩集睇晒啦，正啊兩副牌，再有新牌再介紹俾大家，多謝晒，拜拜。